Hello， 歡迎收睇彩虹貓貓。今集我嚟到大埔富士冒險樂園，我嚟參加同學嘅生日會啊！呢度啱啱新裝修，聽講好好玩㗎，所以我好期待啊！入場戴手帶，代表人玩。呢度就係生日會嘅場地啦。呢個彈跳迷宮好大㗎，有2層。我要先去波波池呢邊玩。呢度係咪好似迷宮呢？左右兩邊場地係相通啦，我而家要返去波波池嗰邊啦。我揾到迪迪啦，迪迪係今日生日會主角之一。好玩啊！再玩多一次。跟我捐窿捐罅，睇下仲有咩好玩啊！真係太好玩啦！趁波波池清潔時間，我哋去玩車，每次3個人，所以我哋要等下一輪。呢個車場都係人玩嘅。鏡頭一轉返到去生日會嘅現場，我哋而家忙住喺卡上面簽名啊！我哋要簽3張卡，因為有幾個生日之星，爸爸媽媽們準備咗到會。哇！送禮物時間，生日快樂啊！食飽飽，繼續去玩。今次喺呢邊玩下啦。呢度有好多南瓜，唔係小南瓜，等緊你嚟挑戰啊！我哋不停咁來來回回，好好玩。呢度可以通去波波池㗎。呢個滑梯有回音㗎。而家跟我嚟秘密房，就喺呢度啦。呢係我哋屋企嚟㗎。好熱鬧啊！大灰狼嚟啦，快啲走啊！而家要揾個安全嘅地方啊！究竟呢度安唔安全呢？走啊！咦，彤彤，你度做咩啊？你咪啊！你點入嚟㗎？睇嚟大灰狼都捉唔到佢啊！犀利！我哋揾到安全嘅地方啦！呢度係咪好安全呢？安全，安全，安全，唔安全就上滑梯。滴滴，大灰狼喺下面啊！唔好上滑梯啦，可以啊！拜拜。我食大灰狼啦，拜。係啊，你拜拜。千月去食大灰狼啦！食蛋糕時間。
完蛋糕又可以繼續玩啦。生日會係1點到4點，完咗生日會之後，我哋仲可以繼續喺度玩㗎，可以一直玩到10點啊！哥哥放咗學之後都嚟咗玩，最後我哋玩到6點，就去附近嘅麥當勞食晚餐，梗係要一杯迷你雪糕啦，正啊！今集時間到呢度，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分享，歡迎讚好同訂閱我，記得 follow 同 like 我嘅IG 啊！拜拜，下次見。